歡迎收睇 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。今日我想考下大家對啊、啦、添、啊呢四個廣東話句尾詞嘅認識。如果大家已經睇過 description box 入面嗰4條片，就可以試下以下呢個小測驗。未睇過嘅朋友，我建議你哋睇咗先。呢個小測驗一共有8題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你睇多啲書，打少啲機。你睇多啲書，打少啲機啦。你睇多啲書，打少啲機啦。你未食飯，一齊啊！你未食飯啊？一齊啊！你未食飯啊？一齊啊！啲嘢食凍晒，梗係唔好食。啲嘢食凍晒，梗係唔好食啦。啲嘢食凍晒，梗係唔好食啦。你幾點嚟我屋企？你幾點嚟我屋企啊？你幾點嚟我屋企啊？去尖沙咀唔止可以買嘢，仲可以搭天星小輪。去尖沙咀唔止可以買嘢，仲可以搭天星小輪添。去尖沙咀唔止可以買嘢，仲可以搭天星小輪添。唔好食咁多煙。唔好食咁多煙啦！唔好食咁多煙啦！我唔記得佢個電話 number 寫咗喺邊度。我唔記得佢個電話 number 寫咗喺邊度添。我唔記得佢個電話 number 寫咗喺邊度添。
香港啲行山徑多到行都行唔晒啊！香港啲行山徑啊，多到行都行唔晒啊！香港啲行山徑啊，多到行都行唔晒啊！你做啱咗幾多題呢？留言話畀我知啦！其實句尾詞唔難學㗎，我推薦呢本書畀大家。香港粵語基本句尾詞，喺 description box 入面個網址可以買到，同埋你可以訂閱呢個頻道。多謝收睇，讚好、留言、訂閱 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 啦！